如果你冇咩即係好大嘅情況嘅，你真係話自己精神病，你攞到一個無限期醫院令，係啊，咁比死更難受。咁我幫佢寫完個報告之後咧，我真係覺得一啲求情因素都冇。其實法庭仲要睇一樣嘅啫，其實有冇悔意？呢個係冇嘅嚇。我咪照寫埋。咁到最後嗰個律師點同我講咧？醫生，我知你做咗好耐，我哋錢都會俾你。我話咁啊平啲啦，唔好即係你都既然你覺得我唔係幾好。佢話唔係啊，我哋係覺得攞咗上去可能對佢更加不利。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我身邊咧就係苗延廷醫生，精神科專科醫生 Dr. May。多謝晒你。係。咁我哋今日咧準備講一個案件咧，就係發生喺1976年嘅6月29號嘅。嗰個案件咧就係關乎咧一個男人係無端端咁樣咧就將佢鄰居嘅嗰兩個小朋友7歲同5歲咧就係掉咗落街嘅。咁呢個其實就好牽涉咧嗰個人犯案嘅時候嘅精神狀態。咁但係對於佢嚟講咧，佢其實又話自己係斷片啦，甚至係唔承認有做啦。咁啊再加埋咧就最撈尾精神科醫生話佢冇精神病嘅喎。咁所以咧，我哋一陣就會詳細講一講呢個案件啦。不過呢排有一套戲咧，又叫好又叫座，好難得嘅，即係口碑非常好。咁啊，爸爸呢套戲啦，咁就亦都係同精神科好大關聯嘅。咁我聽過你好似講過下嘅，你可唔可以即係據你所知，你又都同我哋傾下呢部戲點樣？咁樣啦，即係因為呢部戲入邊佢嗰個主角咧，就係我代表佢嘅。咁個即係後生仔啦，個小朋友啦。咁啊，所以咧就我有啲內情嘅嘢咧，咁我雖然係同佢爸爸傾過，但係咧暫時就都唔可以講。但我可以講嘅咧就係一啲大家即係已經喺報紙上睇到嘅嘢啦。咁如果講翻個電影咧，即係我可以同佢講個電影咧就好多情節都不實嘅。咁我亦都冇參與過呢個電影，即係冇去幫佢哋做任何顧問啊，乜嘢都冇。咁因為如果有我去做，都唔會話嗰個謀殺案會喺裁判處度審啦。佢個電影入邊有啲嘢係。即係唔係好符合現實嘅，因為通常謀殺案大家都會見到係喺高等法院嘅。咁佢個戲入邊唔知點解嗰個謀殺案就會喺裁判法院嗰度發生。咁喺法院入邊亦都唔會見到因為佢已經係裁定精神有啲問題啦。即係法庭唔會俾機會俾嗰個小朋友或者兇手啦去講佢自己內心世界噶嘛。咁嗰啲嘢都係虛構出嚟啦。咁入邊亦都有啲好多情節都唔係事實啦，咁就好多我諗係因為我知道個導演好似同個爸爸係見過好少面嘅啫，幾次面，即係唔係好深入。咁所以咧就我可以講嘅都係報紙上面嘅嘢啦，因為實際內情就唔講得啦。咁都係其實同我哋今日講嘅案件有啲關係。都係講就話喺一個無端端嘅時間發生咗一單奇奇怪怪案件，就係殺咗人啦。而且殺嗰啲人都係同你好親近嘅，應該係有好嘅關係嘅。咁我哋如果講翻呢個1976年啦，嗰單案件其實我諗你都應該有記憶嘅喎。係啊，即係佢就好似講咧呢個男士即係掟咗小朋友落樓嗰個咧，其實佢一路都係屋企獨子嚟噶嘛。咁同埋咧佢就佢爸爸都係重男輕女，都錫佢嘅。咁變成佢就係有少少係即係有啲任性啦，又做嘢又做唔長，讀書又讀唔成。咁好似都係靠佢妹妹去維生嘅，即係妹妹打工嘅咁樣。咁而佢遊手好閒之餘咧，就都佢其實好似聽落佢都好似係有啲問題嘅。佢會有時係覺得好煩擾啊，覺得隔離好嘈啊，打麻雀又好影響佢啊。咁啊走去掟垃圾去人哋嗰個打麻雀嗰度啊，甚至係報警啊咁樣。係啊，苗醫生你講得啱啊！嗰個兇手其實得29歲嘅啫。咁我哋一陣再講翻佢嗰筆先，因為佢都其實有好多問題嘅。一個問題當然係出現喺個兇手身上啦。咁成單案發生咧就係1976年6月29號。咁咧就發生喺個家庭嗰度啊。個家庭咧就係一對夫婦啦。咁啊姓彭嘅嚇。咁而家好不幸嘅咧就係咧死咗嗰兩個咧，一個7歲，一個5歲咧，就係佢哋嗰個兩個仔嚟嘅。佢做咗兩個大啲嘅，好似係嘛？有一個好大20幾歲，好似係出咗去住幫手做魚檔嘅。另一個好似都係大啲嘅，就唔喺屋企嘅。即係呢個好似係呢個小明同埋阿 B 咧，就係
相對細啲嘅，咁樓下就仲有2個細女嘅，一個 BB 咁樣嘅。佢哋2個做魚檔啦。咁事發嗰日咧就係個最細嗰個 BB 手抱嗰個生麻疹啊嘛。咁所以咧就太太咧就翻咗嚟食咗飯之後就抱埋嗰個細 BB 就翻魚檔。咁佢嗰日就留喺屋企嘅。咁而咧因為大家嗰日一家大細食飯咧，即係有2個大人啦，有個2個男仔啦，同埋有個6歲嘅妹啦，同埋個手抱嘅啦。食完飯之後咧，媽媽咧就抱住個 BB 咧就去魚檔啦。咁但係咧嗰2個仔咧就走去追住爸爸，爸爸冇翻工啊嗰日，應該留咗屋企。病咗唔舒服喺屋企唞，咁媽媽就所以要湊住個細嘅要。好似秀茂坪魚檔咁樣嘅。係啦。咁跟住嗰2個啱啱食完飯嘅細蚊仔都走去問爸爸攞錢買零食啊嘛。係啊。爸爸唔俾啊嘛。爸爸你啱啱食完飯就嚟攞零食啦，就唔俾啦。咁唔俾咁2個就晦氣咧，就想追阿媽嘅。阿媽佢係搭的士啊，趕住走。咁追阿媽咧，走出去個露台嗰度，佢哋住喺6樓嘅嗰陣時。走去露台嗰度咧，就即係嗰個出邊以前啲屋村咧，咪有條好長嘅走廊啊嘛。佢哋走去個走廊個角嗰度咧，就想去裝下睇下佢阿媽咧係咪已經走咗嘅。咁喺嗰陣時咧，就係嗰度出事啦。嗱呢度咧就有2個講法嘅。咁咧第一個講法咧就係話。嗰個妹即係6歲嗰個叫做秀蘭，好似係彭秀蘭啊！你真係好記性啊！就6歲個妹彭秀蘭，咁佢咧就見到2個哥哥出咗去，咁跟住咧佢就跟埋出去就睇佢哋2個做咩嘢啦。就個妹妹就睇到隔離屋嗰個鄰居，嗰個大哥哥就將呢2個小朋友咧就掟咗落街。咁好啦，呢個係其中一個版本嚟嘅。咁好啦，而咧另外一個版本咧就係話佢爸爸喺屋企嘅時候。就係有個鄰居跑嚟佢屋企話俾佢聽，你2個仔俾人掟咗落街，出咗事啦。咁版本1咧就係個女睇見咗之後，翻嚟話俾爸爸聽嘅。版本2就係鄰居睇到，翻嚟話俾爸爸聽嘅。嗱呢個關鍵點咧，喺法庭嗰度係有啲分別嘅。因為嗰個兇手係話呢啲個細路女嗰個口供啊。係生安白做係作出嚟嘅嚇，因為嗰個兇手係想唔認嘅，完全話我唔係佢做嘅，或者佢唔記得佢有做咁樣嘅。咁好啦，咁嗰2個細蚊仔，佢哋好似個手都俾人綁住嘅喎。係啊，有一個大都好似俾啲尼龍繩啊，咁啊紮住，雙手紮住。咁我個細嗰個叫阿 B 咧，就係用啲膠套起佢紮住嘅。即係2個都係雙手捆綁住嘅嚇。係咯，咁即係話其實佢哋唔係純粹咧就咁一下俾人掉落街嘅喎。咁佢都係之前係經過呢個捆綁嘅喎。係啊。咁好啦，咁邊個最大嫌疑咧？咁好啦，當然個細路哥跌咗落去之後咧，無論係個鄰居嚟話俾爸爸聽，或者個妹妹嚟話俾爸爸聽，爸爸一望已經見到啦。嗱，佢就跌咗喺大排檔嗰個位嘅。爸爸就衝落街，衝咗落街之後咧，嗰個細佬咧。就係已經係撞咗落個石壆度，已經知道冇得救噶啦。咁個哥哥咧仲有一上嘅氣息，咁就送咗去醫院嘅。送咗去聯合醫院。你真係好記性啊！觀塘啊住嗰時係聯合噶啦嚇。係啦，咁好啦，咁送咗去聯合醫院嘅。咁好啦，咁跟住咧，咁當然警方就到場啦。到場之後咧，就見到嗰個即係嗰個兇手啦。係啦，就29歲嗰個啦。鄧國雄啊嘛，好似叫做。嗰度寫埋嘅，報紙寫埋嘅。真係好記性啊，係啦，鄧國雄啱啦。咁鄧國雄嗰陣時點啊？喺嗰度又嚟攞檔嘛。佢咧就好得意嘅，佢就話佢咧就見到佢地下有啲尼龍繩喺度嘅。咁見到呢個鄧國雄咧行嚟行去，個警察覺得佢神色有啲慌張嘅，咁就有啲好似怪怪地咁嘅樣嘅，咁就將佢捉住咗啦，即係就走去揾佢啦。咁而呢個鄧國雄即時咧就係認係我掟呢2個小朋友落街嘅。咁嗰時嗰下佢係認嘅，係啦咁樣咯。呢個就後來佢又推翻啦喎。係啊。佢後來就推翻，佢話當時係冇咁樣同警察講嘅。咁好啦，無論嗰個版本你信邊個都好咧，咁警方見到咁嘅情況，亦都神志恍惚啦。呢個人就將佢送咗去醫院。咁佢後來嘅講法就話，去到醫院嘅時候，佢見到醫生，係醫生話俾佢聽，有2個細蚊仔俾人掟咗落街。佢個版本啊嘛，後來嘅版本。後來嘅版本就係醫生話俾佢聽，佢先知嘅。咁但係醫生都有講，就話咧佢都有承認係佢掟嘅。咁所以佢呢啲嘢咧，到最後嘅時候就話所有人都係屈佢噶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去到呢個位，咁其實到拉尾當然咧就係冇其他人噶啦，就係呢一個人噶啦。咁佢個抗辯理由係乜嘢咧？佢有佢嘅講法噶喎。係啦，我記得睇翻你俾我嘅資料咧，即係因為你都係揾咗好多幾廿年前嘅資料啦，就話佢嗰時候咧嗰下佢自己話自己咧就係有啲唔係好舒服，咁啊走咗去睇人哋游水。睇完人即係去個附近泳池睇人游水，細蚊仔游水。係啦，咁啊睇完人游水之後咧又頭痛啦，咁跟住咧就直頭係自己有啲不省人事跌親嘅，跌親咧連個即係流血啊，咁就褲腳都有血，咁啊曾經係揾個警察去求助嘅
嚇，咁就跟住就係，所以佢自己覺得自己有段時間係神志唔清啊，或者甚至係有啲昏迷咁樣嘅。咁但係我又睇唔到有啲資料話有警察係話係拯救過佢啊，或者係佢有個求助嘅資料，我又唔覺呢度有咁講咯嚇。佢咧個講法就話嗱，案發係3點半啊嘛，佢話佢2點鐘去睇人游水啦，跟住就頭痛啦，打低咗啦，受傷啦，揾人幫啦，咁跟住然後就見到警察啦，咁呢係佢個講法，佢基本上佢個抗辯理由就係斷片。係。咁但係好啦，嗱我哋而家到呢個為止，雖然咧就而家我哋如果你當你唔信嗰個妹真係有親眼見到佢掟佢落街啦，咁但係你睇翻事發嗰幾日之前咧，同埋甚至更耐嘅時間咧，你已經見到佢其實針對嗰2個細路嘅。係啊，係啊，係嘛？係啊。即係咧，佢其實2家人咧，即係呢個兇手啦，29歲嗰個叫咩名話？鄧國雄啊。係鄧國雄，即係呢個鄧家咧，即係同呢個彭家咧，其實住喺隔離嘅，係一牆之隔嘅。咁大家基本上都係一齊住咗5代，都好識㗎啦，睇住啲細路哥大㗎啦。本來係冇嘢嘅，但係唔知點解咧，案發前幾年咧，呢個兇手咧，佢就開始有啲性情。即係變啦，咁啊變得好怕嘈，對聲音好敏感。你知屋村嗰啲地方打麻雀好隔，即係啲聲好應噶嘛。佢就已經投訴人打麻雀啊，嘈住佢啊，就已經係有呢個狀態啦。咁再加埋嗰2個細路，成日搞佢啲嘢係嘛？係啊，佢其實對人哋打麻雀咧，其實佢個反應都係比較大嘅。例如佢揾啲垃圾掟人哋打麻雀嗰度嘅，執啲垃圾掟人哋，甚至報警嘅。啊，好嘈啊，報警啊咁樣。咁當然不了了之啦。但你睇到佢啲用嗰啲手法都係比較係衝動啲嘅，同埋係比較我會覺得係幼稚少少嘅，即係好即時諗起做乜就做乜。咁而呢兩個小朋友都嘈啦，喺個冷巷又玩啦，咁又搞好多嘢啦。咁亦都好似記得好似講過咧，就係佢事發幾日前咧，有人睇到佢咧，就係因為可能好曳啲小朋友，你都知幾歲大嗰啲。都曳嘅，佢仲用個木板壓住嗰2個小朋友，跟住自己坐咗上去嘅，即係換言之，佢都好憎呢2個小朋友噶啦。係啊，佢又爭嘈啦，又爭佢哋曳啦。咁而佢最有可能點解會咁攞木板壓住佢咧？因為嗰2個細路哥成日去佢屋企門口嗰度搞佢個魚缸啊。啊，咁所以佢好憎嘅。咁亦都有個講法就係話咧，案發之前冇幾耐咧，佢掹咗佢遮太陽嗰塊布去玩。哦。然後呢又喺個門口掟波子，咁就整好多聲出嚟。咁所以呢啲係嗰個叫做前段嘅個前傳嚟嘅。咁所以就令到所有嘅疑犯排除咗之後，就肯定係佢啦。咁好啦，咁但係嘴佢自己嚟講咧，佢就話咧嗰個細路女個口供咧係作出嚟嘅，即係一定要屈到佢係要坐監，係你㗎啦咁樣。咁而咧當時其實警方都有俾機會佢嘅，就話喂，其實你係咪有精神病啊？係，因為正常人有幾嬲都好，唔會將5歲同7歲嘅細路咁樣去處理㗎嘛，掉佢落去㗎嘛。係，咁佢就堅持話自己冇病嘅。咁所以到最拉尾嘅時候咧，精神科醫生嘅報告出嚟都話佢冇病嘅。但係嗱，睇翻1970幾年嘅報道咧，嗱我唔知嗰時醫學係咪冇而家咁好，佢叫佢做精神干擾，但係唔係精神病。係啊，佢話佢可能出事嘅時候咧，佢精神有一啲嘅干擾係啦。咁亦都警察見到佢時有個形容詞咧係好，我覺得係好唔 specific， 就話佢感覺佢好似有啲唔平衡咁嘅。咁而醫生就話佢精神健全嘅，咁但係就案發嗰時候係有精神嘅干擾。係啦，點干擾就冇解釋嘅，係啦。可能因為嗰陣時都係講緊年代已久啦，即係咁佢話佢唔平衡咁啲喺英文譯翻出嚟，即係 unbalance 啦，咁即係意思都係話彷彿咯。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佢後來咧係被裁定入謀殺嘅。係啊，一致即係陪審團一致話呢單嘢係謀殺咯。7個男嘅陪審團一致都裁定係謀殺。咁好啦，咁就冇得抵賴啦。咁但係嗱，如果老實講，佢係真係有精神病嘅話咧，咁其實佢呢一個就會係無限期醫院令啦，係咪？又甚至乎係可以降為誤殺啦。如果係嗰種叫精神干擾，咁但係因為精神科報告當時出咗嚟話佢係冇精神病，又或者佢個精神狀況唔至於係可以係攞到呢個誤殺嘅嗰個係求情因素，因為佢未有咁大嘅損毀啊嘛，佢嗰個精神，咁所以咧佢就入咗謀殺，咁當然係最後終身監禁。係，咁但係佢呢種咁樣嘅叫做斷片。因為嗱好奇怪嘅，1976年啊，76年到77年呢一段時間咧，其實好多細路哥俾人殺嘅喎。係嘛？仲有一個兩姊弟係嘛？係啊，即係兩姊弟喺屯門嗰頭喺度玩，咁玩下又即係佢媽媽俾佢出去玩啦，玩完之後，但係連晏晝飯都唔翻嚟食咁樣啊嘛。咁結果就後來就發現到係家姐底褲啊，下身啊，都俾人哋剝光豬咁樣，咁細佬又俾人綁住咗，係
揼死嘅，應該係揾啲嘢。咁啊家姐都係死嘅，頭部襲擊咁死，一樣係咁死。都係8歲5歲咁。係啊係咁上下嘅咋。嗰單係完全破唔到案添啊，仲要。冇啊，即係沉冤冇得雪啊嚇。咁呢個又第二種，全部都係嗰段時間入邊咧，全部都係殺細蚊仔嘅案件，係出現咗好多嘅。呢一個案例咧，即係而家我哋講呢個掟嗰兩個細佬哥落街呢個咧，你都可以講佢係有少少前因後果。係。咁但係嗱，仲有我哋見到你話佢係咪有預謀咧？都係喎，因為你係啦，你綁住佢手，即係你一定要預備好尼龍繩啦，你要預備好啦。咁你先至掟得佢落去噶嘛嚇。咁所以我又覺得我自己睇咧就係佢話佢自己精神恍惚啊、精神失常啊。其實有機會都唔係好高喎，因為第一佢有原因㗎嘛，有積怨啊嘛。第二佢綁住佢，咁呢個我係覺得有預謀咯。咁呢啲咁樣嘅，譬如係針對細蚊仔而落毒手嘅人，會唔會係有即係嗱？我想睇下戀童咧嘅人嘅心態，同埋向細佬哥落毒手嘅人嘅心態，呢兩種心態有冇關聯嘅咧？唔同㗎，即係嗱同細佬哥落毒手嗰啲咧就即係講翻呢個個案先啦。我自己覺得，因為好似有啲報道都話佢有啲個智商唔係好高嘅，咁所以有個花名叫傻哥嗰啲人叫佢做，佢智商唔係太高。但又唔係蠢到自理能力都冇嘅，佢應該有一個一定嘅自理能力嘅。咁所以我會懷疑，如果現今嘅同佢做一個 IQ test 咧，應該係大約係70-80或者80咁樣啦。我哋叫問水嗰啲，或者係挨近一個低弱智。因為如果唔係咧，輕度弱智。如果唔係咧，係冇可能自理能力又得啊，又冇可能預謀咁多嘢做唔到嘅。咁而佢嗰時就係響醫院都冇同佢做呢個評估嘅嚇。咁所以如果一個智力唔係好成熟嘅人咧，加上如果佢個人格有問題，我懷疑佢個人格有問題嘅嚇，因為佢都係好多時候唔知係咪大便定係點啦。第一屋企種壞啦，第二佢好多嘢都係自我中心嘅，即係覺得呢個世界唔好嘅咧就係人哋嘅唔好。例如嗰時我記得佢有一個報道都話佢咧點解做工做唔長啊，自己唔開心啊，就係啲老闆唔好，啲老闆恰佢。但佢會永遠係將啲責任推晒出邊嘅，咁自己覺得自己有啲特權，我哋叫 entitlement。我應該係咁，應該唔準嘈我，應該我有寧靜嘅，或者應該你哋對我應該有個關照喺度嘅。咁佢同埋睇，亦都係冇乜同理心㗎。咁你見佢呢個對小朋友咁曳一定曳㗎啦。咁但係佢冇同理心，即係覺得呢兩個好似小魔怪咁樣。咁就亦都用一啲好幼稚嘅手段，就係咁樣解決咗問題。我覺得佢呢樣嘢咧就唔係一個戀童，反而佢就因為佢個智商唔係好發達，冇乜同理心，亦都佢冇一個解決難題嘅技巧，即係解難能力唔高。咁亦都係得閒冇嘢做，咪特別覺得周圍啲嘢好嘈咯，因為冇寄託。咁幾樣加埋咧，所以就又加上衝動啦。咁變咗就做咗呢個行為出嚟咯。因為如果咁樣睇翻咧，佢爸爸咧就70幾歲，佢爸爸係大過佢好多啊。佢有個家姐年紀長啲嘅，咁嗰個就出去做嘢嘅。咁所以咧佢就賦閒在家，成日都唔做嘢啦。佢就29歲啦，咁所以咧仲係獨子咧，就應該種得好犀利。仲有一個妹嘅，仲有個妹嘅，即係家姐嫁咗，仲有個妹，個妹咧就揾食，就靠個妹。個父母都年紀大嘅嚇，所以就變咗佢咧就喺屋企皇帝咁樣啦，係咪？即係又得佢一個仔，所以就可能呢一個都會縱容咗咁樣嘅情況。係啊。即係唔識管教啦，加上佢自己本身可能都我又覺得即係呢單嘢都睇到，如果個人蠢蠢地咧，個 EQ 可能都會低啲嘅。雖然有時話EQ 同 IQ 冇乜關係，但係有時都唔係啊。如果你 IQ 高啲嘅時候咧，可能你會對個情景嘅理解會係高啲，你對自己嘅感覺係點樣咧？可能你個意識會高啲。咁甚至你個解能力會係高啲，咁我自己覺得係又衝動又唔成熟咯，成個小朋友咁樣咯，所以佢叫傻哥咯嚇。所以呢單嘢咧就係嗱，如果你話純粹係法律角度嚟睇咧，佢個精神狀態加埋佢又有啲智商唔高啊，各樣嘅嘢咧，都如果係處理得比較即係叫特殊啲嘅咧，其實可以係誤殺嘅，咁但係佢呢個係謀殺嚟嘅。係。咁但係我哋都會睇到咧，其實負責調查警員啊，甚至乎受傷嘅家屬啊，都會知道呢個人，如果你俾佢放到出嚟嘅話，好危險啊！就好危險㗎啦嘛。咁所以你話就算嗰啲口供係有少少調整過啦，我唔話你整假㗎啦，即係個女嘅口供啊，或者啲街坊嘅口供係有少少經過調整，其實都係以保護市民為重要咯，即係咁樣講。同埋咧，我都好相信一樣嘢，即係上次同你做一集就係講大話咁樣啦。
我哋都好相信一樣嘢咧，其實當事人喺現場第一個口供係最啱㗎，因為佢冇時間去作古仔嘅。係。咁到佢後尾佢初都第一嘢係認嘅，佢話係我做嘅。咁但係之後咧，佢就話唔係嘅，唔係我做嘅，就係其他人屈我嘅，連醫生都屈我嘅。咁一個阿秀蘭有作古仔嘅，即係俾佢父母梳擺嚟作古仔嘅，咁等等咁樣。咁呢啲通常咧，我就覺得都係佢自己作嘅，但係又唔係作得好叻，亦都俾唔取信於一個陪審團咯。咁但係佢亦都唔蠢得晒咯，可以咁樣講。係啊，所以唔會係70以下咯。我會估係 borderline 咯，即係啲問地嘅80到80至90咁樣咯，即係比較我哋另一個 term 叫 limited intelligence，即係未去到一個即係弱智嘅，但係有啲問水少少嘅嚇。所以即係話佢可以做到掟個細路哥落街嘅呢個人，已經係即係好殘忍，可以咁講。殘忍啊，係啊。因為其實都係喺嗰段時間入邊，都曾經香港發生過另外一單都係得人驚嘅，就係一個女人無端端咁樣喺個街度揀咗人哋個女，就拎上去天棚嗰度就掟咗落去。哦，係啊。係嗰個都係後來都係謀殺嘅，都係終身監禁。咁所以就話呢啲案件其實好恐怖咯。細路哥你睇少一眼，其實嗰個仲恐怖啊，因為呢個都係有前因啊嘛。但佢係隨機喎，係啊，有啲隨機嘅人仲恐怖喎呢啲嚇。即係有啲人佢咪會侵害啲小動物啊、貓啊、狗啊咁樣掟佢落街，或者係殘害佢。其實呢個都係同一道理嘅嘢嚟。嗰個後尾嗰個可能係反社會人格障礙，呢個就係我覺得佢遇到啲嘢，可能佢真係聲音好敏感，可能真係有啲自己個人嘅問題。佢泄憤或者佢自己又自卑又沮喪啊，咁泄憤又怕嘈啊咁樣，你都可能解釋到點解。但係如果你話隨機執一個女仔掟落去，其實嗰個就真係好恐怖咯。係嘛？咁其實呢一個咧有後果噶嘛，佢眾目睽睽都有人會睇到佢掟咗嗰兩個細路落去，佢其實都應該知道走唔甩㗎啦。我諗佢就唔係好醒同埋衝動啊，即係佢嬲起上嚟咧，即係佢嬲全世界啊嘛。嬲到咧，可能連個可能性嘅後果佢都冇。呢個會唔會係解離咧？呢個嗱，你嗰陣時講過解離咧，就話當一件事發生嘅時候，嗰個人已經係抽離咗，嗰個人靈魂嗰度出竅咁樣，佢呢個會唔會有解離情況？我覺得唔係好似喎，因為解離嗰啲咧，通常係細個咧係有唔會無緣無故嘅解離，好多解離咧，佢一係有啲好嚴重嘅 depression，即係我哋話抑鬱。好犀利嘅焦慮啊咁樣，咁都會有解離嘅現象。咁加上係童年係經歷過好多創傷嘅。如果你睇見啲人會出現一啲解離嘅情況，咁但係呢個人又俾人中啊，又好似咩都唔使負責任啊！哎呀，你做唔到份工，咁翻嚟屋企都有飯食，即係嗰隻咁樣，我又何來你解釋到嗰下解離咧？咁如果我哋去翻你講嗰套電影嗰套咧，即係爸爸嘅電影，咁有一個後生15歲嘅細路哥。佢就無緣無故咁樣去將佢媽媽同埋個妹咁斬死，咁會係咪呢個又會唔會係解離咧？呢個就唔係嘅。嗰時我睇翻啲報道咋嚇，佢就話佢係一個急性精神病啊嘛。咁急性精神病其實佢對現實咧係完全脫節嘅，即係佢同個現實係其實係活喺一個佢嗰個思覺失調嘅世界嗰度啊。咁可能就覺得啲嘢轉得好快，或者係覺得周圍啲嘢有種好異常嘅感覺啊，啲人都唔係人啊。或者自己一個種好特別嘅使命啊，甚至有啲最危險嘅思覺失調症狀咧，就係覺得聽到啲嘢叫你去做，命令你去做，或者係有啲係會覺得周圍啲人其實咧就係你唔出手咧，你就俾人會揼你噶啦咁樣，個個都係想害你嘅。呢兩種係最危險嘅。如果有時隨機殺人嗰啲，即係思覺失調嘅隨機殺人咧，都係由受咗呢兩種嘅妄想啊，即係覺得俾人害啊，或者係受到一啲命令啊，覺得係身不由己，你唔做都唔得啊！有個人好似正如好似話上身啊咁樣嚇咁樣咯。即係兩種情況，一咧就係話如果我唔去殺你，你就會殺我啦。係。第二個可能性咧就係話有個聲音叫佢做嘅，咁喺直頭控制住佢，控制住佢做。咁好啦，咁仲有使命感嗰個。係啊，替天行道咯。係啊，就係替天行道。應該我覺得嗰個案件咧，即係如果你喺電影度都會睇到啦，即係話覺得個地球太多人啦。係啊。咁呢個替天行道嘅就係嗰個使命感去推使嘅。咁即係如果你信替天行道，你係一定要去做一啲社會不能接受嘅嘢嘅。呢個其實都係精神病喎，係咪啊？嗰個替天行道，我諗佢同個現實係完全係離地啊，扭曲啊。咁同埋嗰下，我估佢除咗替天行道之外咧，可能佢都有覺得自己有種特殊嘅身份。或者佢亦都係受到啲被控制嘅感覺，甚至可能聽到啲聲，我唔清楚啦。但係嗰個狀態咧，應該就唔係林過雲嗰啲替天行道，或者係我去，即係佢嗰時都覺得自己替天行道噶嘛。我諗我就覺得佢嗰啲唔似純粹係替天行道，而係都真係受到啲思覺失調嘅症狀影響嘅嚇。咁所以呢啲解離咧，即係如果咁樣簡單啲講，就係解離係必須係有一個
一個成長過程入邊。係啦，你有原因嘅，同埋咧，你唔會一次就嗰次就係嗰次。你之前都有啲咁嘅出現嘅，即係正如我上次講過，一位女士佢即係殺咗個人啊，咁樣剝濕咗個人，嗰個人咧其實之前係有解離嘅，但係嗰啲解離係認唔到路翻去啊，突然之間唔知點算啊，你係有嘅，唔會係冇嘅。咁如果你突然間就係話殺人先嚟解離，咁你講笑咩？真係嚇。明啦。咁但係嗱呢輪咧，即係我哋都見到咧，好多人咧，即係就想依靠精神科醫生嘅報告嚇，咁咧就係洗脫罪責啦咁樣。咁啊，甚至乎有啲人咧就干犯誹謗啊，講嗰啲唔應該講嘅嘢啊，咁藐視法庭啊呢啲咁樣咧，咁就都係想去用精神科呢樣嘢嚟確立我係控制唔到自己講嘢嘅。咁我其實想問嘅就係話譬如咁講，如果我日日喺度講一啲唔應該講嘅嘢，譬如而家我哋最簡單一個講法就譬如國安法咁樣啦嚇，呢個最嚴重嘅層面啦，日日講啲唔應該講嘅嘢啦，即係你知嗰個嘢係犯法，但係你話去揾個精神科寫個報告俾我，話我係控制唔到自己講嘢嘅，有冇呢方面嘅精神病咧？哇！你如果去到一個控制唔到自己講嘢，自己講乜都唔可以刑責咧，我相信一係你就係一種認知障礙啦。如果你話完全自己控制唔到自己，我諗好難有一個精神病可以咁樣解釋到你成日都喺度做埋呢咁嘅嘢咯嚇。咁同埋我諗唔到啦，即係你咁樣即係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咁去講一啲即係中意講乜就講乜，我覺得你可能最頂多係一個人格障礙。即係人格障礙某一定程度上係唔可以做一個抗辯理由噶嘛。做唔到㗎。例如我虐殺動物，我係好似鄭捷啦，台灣嘅鄭捷啦，喺個捷運度隨機殺人嗰個啦，到最後佢都免唔到刑責㗎，因為佢冷血嘅。佢覺得殺人係同一個斬一個豆腐係冇分別嘅，即係懟死你同斬一件豆腐、斬一嚿牛肉係冇分別嘅。想將所有人都物化嘅佢係。咁遇到呢啲情況咧，你係反社會人格障礙係唔少嘅，其實應該社會上都有5% 嘅嚇。即係有啲人上一次個集就話河馬，咁個人都好多係反社會人格障礙，事實上真係好多㗎。咁但係只係女人同男人嘅嗰個表現唔同。如果你成日都係到大話連篇咁樣，又話自己係精神好啦，最頂籠話佢俾你有人格障礙，但係人格障礙唔係抗辯理由嚟嘅。係咯，即係你證明到你人格障礙，你都要受罰啦。咁係啊係啊。咁好啦，咁就通常你話如果真係要去到精神病呢個層面去免責嘅，都係啲比較嚴重嘅罪行啦。係啦係啦。你冇辦法啦，你一定要係一係就謀殺，一係就誤殺，一係就終身監禁。係啦。咁你咁緊要嘅咧，咁你就搏一搏啦。咁但係如果你冇咩即係好大嘅情況嘅，你真係話自己精神病，你攞到一個無限期醫院令，係啊，咁比死更難受。係啊，因為你譬如你明明藐視法庭，咁你判你21日啫，你真係話喂我話有精神病㗎，你又同我寫啊，咁啊唔該你啦，你原來控制唔到你講嘢，你有問題㗎，你入去無限期治療。係因為你出院嗰度咧，你就唔係就咁出院嘅，你可能要過冷河去例如青山醫院或者第二啲醫院住。咁啊，嗰度醫院住嗰陣時候咧，你仲有一個可能性就係佢哋要開一個小型法庭，係俾你走唔走得嘅。嗰度搞得嚟咧，可能你坐完監十世都未搞完。即係好似嗰陣時，我好記得一個症，好深印象，就係佢斬父母斬到見骨嘅嗰個人。佢又唔係思覺失調啦，又唔係人格障礙，可能有啲人格障礙好自戀，但係佢係強迫症嚟嘅啫。咁呢個好經典嘅一個個案，我成日教學生都有。提強迫症係去到一個好極端，我哋都見過。佢點樣咧？佢就係佢要啲嘢排列得好整齊，咁排列得好整齊，碗筷要排列得好整齊啊！一個方向都要擺好。咁有一日佢媽即係食飯啊，出嚟食飯啦。咁咧佢就唔係擺得好好，個媽個筷子唔知懟咗第二個位。咁佢好盛怒，就叫佢媽點解你做錯咁樣？咁佢話媽好啦，得啦，我改翻佢啦。咁咧又係種壞晒一粒仔嘅。咁跟住唔得喎，佢要佢阿媽叩頭100次喎。係啊，唉，要同佢認錯。咁結果係點樣咧？叩頭唔夠100次，60次都，不得啦，不如都大家食飯啦，肚餓啦。唔得喎，佢話你做錯仲唔肯叩100次頭，就去廚房立刀係阿爸阿媽斬到見骨，入咗小欖係出唔到院㗎佢。出完小欖之後咧，即係去醫院令咧，即係擺到明有病啦。咁即係對於嗰個排列嗰種嘅強烈要求啦。佢喺我哋嘅醫院度都住咗好耐嘅，因為好多年前嘅事，20年前。咁但係咧，佢係出唔到院嘅，亦都因為我哋話你唔可以直接翻屋企，你阿爸阿媽好驚。你一係就去中途出世，一係就係你就唔走得噶啦。佢死都唔走喎，一係我就翻屋企，一係就留喺度。所以佢連仲係好執着嘅喎，好執着啊！所以我都冇去扶啊，咁咪
咁我哋講得難聽啲，咁你喺度就一路喺度啦。你去宿舍，反正有機會你再可以繼續完成學業啊嘛。你都讀到中五，你可以再讀書噶嘛。咁但係你喺度係冇嘢可以做㗎。但佢都係一係就翻屋企，一係就留醫院。我哋係冇嘢同佢傾到啊。執着得好緊要，即係所以話我自己覺得係你會以為好得意啦咁樣。即係如果你話佢真係斬人斬到見骨，嚴重傷人案，翁律師通常要坐幾耐嘅嗰啲？可以係終身監禁㗎，係咪啊？可以㗎。睇下你斬到見骨呢啲咁係嚴重傷，仲有持械咧，佢用咗武器咧。佢廚房立刀咯。係啊，咁呢個係好嚴重，呢個可以終身監禁。係。但係呢個同終身監禁都冇乜分別，因為佢出唔到院㗎啦。係咯，所以話唔好諗住真係好精啊！就揾個精神科醫生話自己有精神病，你攞個無限期醫院令，要開個小型法庭決定你出唔出得到嚟。咁同埋就話啦，咁要好啦，就當係醫生只係可以幫你寫個人格障礙。咁你都係最多攞住呢份嘢去求情嘅啫。咁但係你要一路睇醫生㗎喎。咁正如好似一個人咁，佢如果係對細路哥係戀童有興趣嘅，係咁好啦。但係咧佢就未真係干犯到啲咩好嚴重嘅案啦。咁但係如果有人已經話咗俾你聽，你係有呢個問題嘅，你仲要自己去接觸啲細蚊仔，咁你就冇得再求情嘅咯。有事發生啱啊！嗱，我都發現有啲人嘅，例如佢係同性戀又好啦，即係同性戀而家都唔係一個忌諱，或者我戀童係嚴重嘅其實嚇。咁如果你知道有個傾向，有呢個幻想，我哋叫做一啲性幻想都好啦。但係如果你唔走去主動去做金魚佬，去氹細路，俾糖佢啊，俾遊戲去玩啊，你唔去走去揾佢哋係冇嘢嘅。但係once你有個企圖去接近呢班小朋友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你陷於自己係一個誘惑度咯，同埋你會做咯，即係你做嘅前奏嚟㗎嘛。呢啲係即係所以你明知你自己有咁嘅問題，你係亂咁講嘢㗎啦，你係有人格障礙，你反社會嘅，你做好多嘢係傷害人嘅，用呢個大氣電波，咁然後你又俾帶咗上法庭啦，今次你攞晒精神科醫生報告啦，咁精神科話你有咁嘅問題，咁你要做嘅就係你唔可以再去廣播咯喎，係啊，你唔可以再傷害人咯喎，你唔可以話攞完呢啲報告之後，求完情之後，我本來判21日，而家判15啦咁樣，跟住你又禮手出嚟做翻同一個樣嘢，梗係唔得啦，係咪？所以就呢啲咁樣揾精神科醫生寫報告咧，其實真係一個雙面嘅刀嚟嘅。其實所以我咧係寫得好少㗎，咁你有時揾我寫咧，到最後個律師同我講。醫生對唔住啊，雖然你好辛苦，成個 VN 同我哋寫呢個犯人嘅報告，因為我好記得嗰個案件係佢係性侵一個弱智嘅小朋友嘅，即係弱智嘅女仔唔係小朋友，佢過咗18歲，咁但係佢弱智啊嘛，咁咧就性侵一個咁嘅人，強姦呢個人，咁我幫佢寫完個報告之後咧，我真係覺得一啲求情因素都冇，我寫咗5頁紙，其實全部都係啲術語啊，精神科嘅嘢啊。其實佢照俾人判咗幾年監嘅，即係佢想你點寫啫？佢想講我呢個，我想講到話，即係其實我呢個病咧就係唔識得去抗拒嘢嘅。我見到個靚女我就要搞佢嘅，即係佢可以點樣寫？我想問下你最好可以寫佢就係有當其時或者佢抑鬱啊，佢要揾一個人去好安慰佢啊，或者係佢大家有感情啊，或者佢係亦都好大家好似一種係愛嘅關係，唔係一個種條件嘅關係。咁可能佢想我寫咧就係佢其實法庭最要睇一樣嘅嘢，其實係有冇悔意嘅。呢個係冇嘅嚇，我咪照寫埋。咁到最後嗰個律師點同我講咧？醫生，我知你做咗好耐，我哋錢都會俾你。我話咁啊平啲啦，唔好即係我哋都竟然你覺得我唔係幾好。佢話唔係啊，我哋係覺得攞咗上去可能對佢更加不利。係啊，好到咁嘅程度，你知唔知？係啊，你仲衰，你咁寫埋係對佢不利，我哋決定唔要，我哋大眾睇過唔要你份 report。咁我覺得唔要，我亦都冇唔開心嘅，因為你叫我講大話，我唔會咯。同埋我做咩要講大話咧？我都唔係我做呢行，我係醫人噶嘛。你叫我寫法庭報告咁急，我係因為同你熟，我先幫你做啫嘛。你要我脫罪，你就真係慳翻啊！我諗你真係，所以你感化官報告都係㗎，有陣時出嚟個報告係好差㗎喎。咁所以即係你做1000份都冇用啊！有時你要揾人去幫你證明你係控制唔到㗎，你係一定要去強姦人，你一定要去傷害人㗎，或者一定係控制唔到講嘢。個病會係咁嘅，可能你個腦前額葉生咗個瘤啦，你冇晒控制嘅能力啦，或者我哋有一種叫做係認知障礙，嗰種認知障礙咧就係腦前額葉同埋呢個部分。唔係好記得顛葉呢度咧係有一個退化，呢種咧就個智力唔係好似睇落唔係好嚴重，記性都仲有，但個人係完全咧
係烏哩單刀啊，即係中意做乜都冇一個社會規範啊咁樣，就情願一係你係咁啦，如果你係咁個情況就好堪虞啊，嗰個預後係非常差嘅呢種。但係個問題你唔好話星期一、星期三、星期四我講嘢好有紋理嘅喎，但係我星期二我要去針對某一個人嘅時候，我就變成咁樣啦。咁啊，梗係唔可能。即係唔可能咁，你所以你反而河馬咧，你睇到係比較日日都係咁噶嘛。佢係一樣㗎嚇，即係佢好平均噶嘛，即係佢唔會話佢嗰日係特別唔同咗噶嘛，特別好有文化、好有紋理，佢就係咁樣。咁所以其實如果佢去證明一啲嘢，可能就容易過一啲咧，淨係明知係為咗寫報告而報告嘅咯。係啊，明白。其實你傾緊嗰個咧，我完全唔知對方係乜人。係咪？我即係假設嘅啫，假設。同埋亦都我係純粹用我自己嘅精神科學去推斷，絕對冇針對性嘅嚇。因為我都係講以事論事嘅，因為我自己啲個啲大狀都唔要我報告，所以你都知我根本我都唔會係針對人咯嚇。所以我就覺得嗱，偷嘢咧反而仲可以有報告嘅，就話我控制唔到，我有一個偷嘢嗰條人嘅，我知道嗰陣時有人係有偷嘢可能得，係啊，偷嘢應該有機會，講嘢就我諗啊機會細啲啦。即係我係專門要講啲唔好嘢，係傷害人嘅，呢個比較難。呢個難啲，係啊。咁啊，仲有就係話仲有一個就係話搞細路哥嗰種戀童嗰種嘅。戀童唔同頭先你講呢個鄧國雄戀童咧，就佢直頭係對於一啲未發育即係發育前嗰啲小朋友咧，一種好大嘅性嘅興趣嘅。即係佢會有好多性幻想、性興趣，個對象就係呢啲小朋友，呢一堆嘅小朋友。你如果喐手嘅話咧，呢堆係手無寸鐵，唔識保護自己。咁而你係對一啲你係應該保護呢啲兒童嗰陣時，你走去即係你走去搞佢哋。第一，佢哋唔可以有一個合法嘅即係同意話我同你要性交，冇可能噶嘛。咁第二，佢哋係唔會係好冇機心噶嘛，你係好易落搭噶嘛，你好易操控佢哋啊咁樣。咁所以我會覺得係呢個係衰就衰在佢個心智未健全。第二咧，佢仲係好需要人保護嘅時候，你去侵犯佢哋，我都係比你強姦一個成年人係重大罪㗎。但係呢啲反而寫到報告喎，佢呢個係一個癖嚟㗎嘛。係啦，你戀童係個癖嚟㗎嘛，就好似你偷嘢嗰個癖啦，戀童嘅癖啦，戀屍體嘅癖啦。你知唔知如果呢啲戀童癖咧，醫起上嚟可以好恐怖㗎，幫你打女性荷爾蒙針，降低你啲性慾㗎。如果你真係重犯咧，係會俾一啲去勢嘅針俾你嘅，咁啊唔會真係去勢用，我哋叫化學去勢咯，係要打針㗎，你打啲唔打又好翻嘅，佢哋話。唔打就好翻咯，係咯。佢唔打咪又回復翻，你要太監啊要。但係如果你真係咁樣係一個重犯咧，要俾你出去咧，係要打針，同埋可能甚至以前就做一啲我哋叫 aversive therapy， 即係你一見到小朋友啲相咧，就揾啲電擊嚟嘅。不過而家好似話唔係幾人道，咁但係就要同佢做一啲嘅認知行為治療嗰啲咁嘅嘢咯，一大餐你要日日去。即係好多人唔同嘅人招呼你咯。咁即係再咁講就話偷嘢啦、戀童啦、姦屍啊呢啲佢有癖啦。咁但係你真係寫一個報告俾你之後，第一你就無限期治療啦，第二咧你要治療咯。係啊係啊。係咪你唔可以話喂我知咁樣噶？不過我繼續出嚟就唔得咁樣咯。係啊。偷嘢嗰啲點樣治療啊？偷嘢我都遇過嘅，其實我遇到個案都係講緊20年前，我有探佢嘅呢個，因為當其時我係佢主診醫生，咁佢係偷嘢嘅。咁佢偷嘢嗰陣時候咧，就係其實係一個中產家庭。咁先生一個幾成功嘅即係做生意嘅，咁啊本身都係個專業人士，個女士都係專業人士。咁但問題咧，佢就係咧忍唔住咧，就係超級市場立嘢，立埋啲嘢都唔貴嘅，亦都唔係一定有用嘅。例如立隻瓜、立嚿豬肉啊啲咁嘅嘢。咁啊立完之後咧就覺得佢初立呢啲嘢嘅時候咧，佢就會覺得好有成功感啊！佢將嗰啲標籤咧係貼晒個鞋底度，咁行過個機，咁咪 scan 唔到咯。咁啊，立咗佢出去之後，咁佢覺得初有種成功感，因為佢由細到大家教好嚴啊，佢又因為佢係一個專業人士，佢個訓練同埋讀書都係要求唔可以錯一絲不苟、一板一眼。咁但係佢嗰時候佢突然間佢覺得自己做翻個曳孩子，佢有曳孩子個面，佢覺得自己好開心，即係佢能夠做到呢樣嘢好開心。整下咧就成癮啦。咁咧就初第一次犯咧，你講得好啱，就係個精神科醫生係幫佢寫個報告，係話第一次犯通常咧係俾個求情因素佢，但係第2、3、4次去到我嗰時係已經5、6、7次嘅，我係覺得好可憐嘅，佢真係個病嚟嘅。我諗過好多治療，甚至俾埋嗰隻叫 Naltrexone， 即係嗰隻 opioid receptors 俾埋佢食嗰陣時，食藥添嘛，食藥我幫佢食藥嚇，咁啊俾埋啲即係血清素啊嗰類咁嘅藥佢食，我都用埋呢啲噶啦，都偷。咁啊偷完之後咧，咁我要上庭啦，當然我係佢醫生，咁啊上庭唯有照講啦，咁啊情況，咁但係咧個人我係覺得真係病，但係入咗大欖監獄，
咁嗰次因為我係佢主診醫生，我叫佢老公車我入去大欖街，我同佢傾偈，我係覺得心都碎埋，因為佢係一個好人，係一個係真係有心理病嘅人咯，真係完完全全係一個病嚟嘅呢個。咁嗰下冇辦法啊，真係即係我唔知點講，不過呢個係一個我哋叫 impulse control disorder， 如果有個名叫 kleptomania， 即係偷竊癖啊。咁但係冇辦法啦，咁你個即係你咁多次犯罪，咁佢政府即係官都要諗埋，你唔係淨係你個人嘅病噶嘛，你要睇一埋個社區商店商戶，佢都有個損失喺處噶嘛，係啦。咁呢啲我係覺得佢唔係壞人嚟嘅。即係嗱，總之呢啲咁嘅叫做癖啦。係啊係。呢啲咧就唔可以攞嚟做脫罪理由嘅。係啊。你可以攞嚟求情，但係你唔可以不停咁用同一個求情理由。如果你覺得你控制唔到偷嘅，你攞你自己鎖喺間屋度，你唔好出去咯，唔好去嗰啲商店咯，係咪？係啊。咁但係有一個係完全可以否定所有罪責嘅，就係你係完全冇精神能力嘅，即係一個癲人。佢 insanity 嘅，咁佢又做乜嘢？佢偷嘢啊，咩都冇事啦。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完全冇精神能力嘅人，你係去到嗰個叫做 insanity，即係精神病或者冇精神行為能力嘅呢一個方面咧，你根本連街都唔使去啦，你就長期喺醫院度啦。係啦，即係你第一，你點解要一定強制要你住院咧？第一，你有機會係傷害自己；第二，你機會係對人有一個傷害喺度，你都唔使旨意係。即係入翻個社會度咯。係啦，咁所以咧就要即係要自己諗啦。一係你就係完全精神病嘅，你就去精神病院，你就唔好去搞人啦。另外，如果你係想揾嗰啲咩癖嗰啲咧，仍然都係要坐監嘅。不過咧就有冇得減刑，即係兩睇，都係要坐監嘅咁樣。咁所以呢個都好清楚啦，即係唔使話日日要嘥咁多錢揾幾份精神科報告。而家精神科報告都唔平嘅喎，係咪計鐘數㗎？嗱，其實我自己咧就因為我唔係主打，即係坦白講，我唔係主打做呢樣嘢。我做咧係覺得好似你話齋，我覺得個官司有正義感，我先做。有時真係我都係睇個案咯。咁我唔收得貴嘅，因為我唔覺得呢啲嘢係要好貴咯。即係我覺得我做係因為我真係好想幫你。你有良心咧，我哋攞開嗰啲幾萬蚊一個。我冇嘅，完全冇嘅。我做係因為想幫你。咁如果我如果開隻門口就係做報告嘅，可能會收好貴。但我開隻門口係醫人噶嘛，咁你。有啲我熟嘅，咁咪同佢做，我唔收得貴咯嚇。係啦，咁好啦，咁多謝晒你啦，苗醫生。咁我哋今日就知道咗好多嘢啦。咁啊，尤其是即係對於各種刑責啦，即係如果你話你想係揾幾份報告就可以甩身嘅，咁都唔使旨意啦，其實係唔使旨意啦，係啦。好啦，多謝晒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呢集嘅話咧，請你訂閱、分享同埋 like。